Very good. Very tasty。燒熱咗啦，係咪？唔使俾油，直接煎啊。到啦，燒。係咁拉沙嚟一個攤，我喺嗰個 Avenue 有個 CDH 嗰度有個哈拉夫喺嗰度買，孭嗰啲味具。就算我炆都好食，你又要俾條腐竹去炆佢。炒餐嗰度。然後黐住佢啦。睇下要先。點？睇到嗰啲卡林啊？青條咗啦。OK， 就放咩啊？嗱，要放果皮。果皮 ，the orange。八角，嗱呢啲八角係咁樣嘅，好似個花花咁啊。呢啲叫做甘草啦，甘草。甘草。蒜蓉豆豉醬。你咁記啦，要買呢個 brand 先好食噶。豉油。any 豉油都得，不過我哋屋企係用緊呢個豉油。甘草，呢啲啦，甘草，5、6粒夠啦，唔使放咁多。呢啲去炒下個鑊佢先，咁啊跟住放啲羊肉去炒，炒完之後放咗水先至放咁多樣嘢落去。OK。乾淨嘅啦，頭先未洗。豆腐落水。頭先冇洗咪咁，你可以唔洗。搣咗佢，你見到佢嗰啲係。要搣咗佢最好啦，度有一嚿先，你個手指係攞唔到出嚟，攞個筷子篤佢出嚟 OK。因為呢嚿嘢係 spell 嘅，有時唔使呢嚿冇事，係喺呢個骨呢度先，個 ribs 嗰度咧。依家要俾油，睇到嘛？炒嘅，而家要倒啲羊肉落去。頭先炒係整到佢辣辣地啊嘛。唔係佢唔夠水咯，俾多幾粒先。我咁多羊腩啊，你煮嗰陣時唔使俾咁多。你記得個 sugar cane。煮少啲咧，2嚿就夠，3都夠嘅。先，俾啲酒，係咪到啫？因為驚佢鹹得滯，要呢隻你咁記呢個先好食噶。係咁樣燜佢，水滾咗之後就 medium 火滾咗之後先啦。而家未滾，我冚咗個鑊蓋先得。medium 燜佢一陣，再擰細火，佢唔係好容易走晒啲水㗎。記得個腐竹嗰度仲有水，唔好攞啲水落去，一陣翻我冷開燜就得。幫佢焗咗餐㗎啦。因為呢啲已經熟咗㗎嘛，啲腐竹。咁嗰啲腐竹入嗰啲羊肉嗰啲冇嘅。落色，一陣，過一陣就熟。OK。1 minute。Very good。